洋葱加蘋果係點樣舒緩咳嗽？洋葱酷皮素的確有效，但市面上葱多眼亂喎。想知邊款洋葱先係酷皮素之星，就一齊 fact check 一下啦。林博士啊，呢度咧咁多款洋葱，我哋點分呢？其實我哋今次會用產地嚟分嘅，有本地啦、中國啦、日本、韓國同埋美國。我哋啲洋葱而家切咗啦，之後會將佢放入去攪拌機裏邊嘅。哦，擺入嚟就得㗎啦。係啊，冇錯。有冇行遠啲？我驚我流眼淚啊！我都係。我好。酷皮素其實係一種抗氧化物嚟嘅。咁最主要咧，佢就放喺一啲保健產品啦，或者飲料嗰度嘅。攪碎咗之後咧，我哋要攞10 gram 出嚟啦。其實除咗洋葱之外咧，好多種水果啦或者蔬菜啦都會有酷皮素嘅，例如蘋果啦、番茄啦、西紅柿、西蘭花同埋啲紅蘿蔔都會有嘅。首先我哋會用超聲波提取法將酷皮素提取出嚟嘅，然之後我哋會將佢擺落離心機啦，將洋葱同埋嘅溶液分離開去嘅。最後我哋會將樣本放落去 HPLC 嗰度進行化驗，之後我哋就可以知道總酷皮素嘅含量究竟有幾多㗎啦。咦，有實驗結果啦喎，咁邊個係最高㗎？酷皮素最多嘅就係日本洋葱，每公斤就有442嘅毫克。其次就係美國嘅紅洋葱，每公斤就有大約387毫克。而第3位嘅就係日本紅洋葱，每公斤就有229毫克。咁咪即係呢個日本洋葱係最多㗎咯。咁2014年咧，美國就曾經喺化驗室做過一項研究咧，就想了解下酷皮素對於我哋傷風病毒嗰啲感染究竟有冇作用。咁啊發覺咧，佢係有啲能力去減少嗰個病毒嘅生長，同埋咧阻慢佢侵入身體。咁所以佢都有咁嘅潛質，去成為將來有一啲更好嘅醫藥用途嘅。洋葱蘋果水入邊咧，其實最主要嘅成分咧就係合皮素啦。咁其實本身合皮素咧就被譽為天然嘅抗組織胺啦，同埋其實係可以抗炎嘅。佢主要咧就係減慢呼吸細胞咧去製造嗰個炎症嘅因子啦。咁如果要提高合皮素嘅提取嘅話咧，就必須要有適當嘅芥質啦。其中一款合適嘅芥質咧就係果酸啦。咩係合適嘅果酸咧？佢酸度唔會太高啦，因為如果酸度太過濃嘅話咧，就會對呼吸道造成影響啦。咁唔利於個咳嗽啦。蘋果咧本身因為有豐富嘅鐵質同埋呢一個合皮素夾埋一齊咧，係可以幫助帶走致敏原嘅。正蘋果同埋洋葱佢咁夾啦，佢哋咧就夾埋一齊咧就做呢個蒸燉嘅。有研究發現，如果有規律咁攝取酷皮素，可以減低患上肺癌嘅風險。雖然未必人人都得，但係洋葱、蘋果係天然嘅食材，一試無妨啦。